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欢迎你又嚟到呢个协恩嘅 Bang Bang Channel 啦。嗱，今日为大家讲解嘅咧就系呢条啦 ，HKCE 2006年嘅 Paper 2第38条嘅 MC 啦。好啦，嗱，事不宜迟啦，咁啊，先望一望你题目先啊。咁佢就话啦 ，let A and B 啦就 be positive numbers，OK，、okay? 咁一啲正嘅数字嚟嘅 A 同 B。咁佢就话啦 ，if 啦，如果啊 log A over 10就等於2乘以 log B， 咁頂啦，佢問你 A 係什麼，咁好，事不宜遲，攞張單張紙出嚟先講啦。咁啊，如果你俾我做啦，抄題目先講啦，嗱，咁就 log A over 10啦，就會係等於2乘以 log B。咁而事實上啦，根據 log 嘅定義啦，咁啊 log 兩個數相除係咪啊 ？log 裏邊兩個數相除啦，就等於 log 兩個數相減，就是、log A。再減 log 十，好啦，就會等於好啦，當然啦，攞支綠色筆啦。咁而呢個二，我哋會點處理呢？咁啊，根據公式啦，你可以抌翻佢入去做個 index 位次方位嘅。咁所以其實就係 log B 二。好，咁而事實上啦，咁啊 log A 我留翻佢喺度啦。好啦，咁啊調個減 log 十個隔離變做加 log 十。好啦，咁當然就係加翻 log。B 二次啦 ，OK， 好，咁左边我继续唔喐啦，叫做 log A， 咁右手边又有公式可以用啦，咁啊 log 十再加 log B 二次，咁啊 log 一嚿嘢加 log 另外一嚿嘢等于 log M N 咯，系嘛 ？log M 加 log N 等于 log M N， 即系话两个 log 相加等于 log 两个数相乘，就系十再乘以 B 嘅二次。公式嚟嘅 ，OK， 咁最后啦，咁你会发现啦，嗱，我攞支荧光笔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佢就 log 而家一个数叫做 A， 好啦，咁就等于 log 另外一个数叫做十 B 二次，咁啊，即系换言之，大家黄色个位咁啊相对应咯，咁所以最后啦，你会发现咧，其实个 A 咧，其实就会等于十 B。嘅二次啦，咁應該理論上呢個都係終極答案嚟噶啦。咁睇下有冇呢個答案揀咯。正確答案就係十 B 二次有，即係 A。OK， 得唔得？嗱好啦 ，check check 睇下大家今日有冇啲咩特別問題咯噃。咁啊，俾翻個詳細答案你睇啦。嗱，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我哋今日到呢度噶啦。OK， 好，咁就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啊。嗱，希望下次有緣嘅話，我哋再見啦。嗯，拜拜。